士啦、蠶絲啦，呢個就係佢個精華啦。咁你用嗰陣時先開佢嘅。咁首先咧，加手掣啫，將呢個細呢邊 liquid 嗰邊轉過去，咁樣谷佢過去。咁呢度咧就會通過去噶啦。OK， 嗱，聽唔聽到聲啊？吱聲。係啦，咁咪擠晒落去。係啦，跟住咧再擠多啲啦，唔好嘥啦。因為佢得呢個窿位入咗之後咧，大概 hold 幾分鐘啦，等佢滲透先。咁如果你中意凍咧，夏天你中意凍咧，就擺落雪櫃1-2分鐘啦。唔中意凍嘅就可以即刻喺呢度搣開。